咁咧，之前咧咪有條片咧講話咧用呢個天然通風系統啦，又提及到咧呢個咧文體類㗎啦。點解我會將兩樣嘢分兩條片去講嘅咧？咁而家就講咯喎。哇！我哋呢條龍門路啊，真係不得了啊！知唔知點解啊？嗱，咁咧我哋除咗呢一紮啦，都有呢一個好多嘅運動嘅場所啦，泳池啦，高爾夫球場啦，仲有咩啊？射箭場啦，門球場啦，仲有得騎馬啦，咁仲有啲咩啊？咁呢啲咪屬於文體類咯，係咪？點解關於旅行啊？咁有啲遊客都係嚟呢度玩呢啲嘅設施㗎嘛，係咪？同埋咧，最緊要咧，知唔知屯門最集中嘅係咩啊？環保設施啊！我哋嘅綠色債券咧嘅設施咧，好多都聚集咗喺屯門區嘅，所以咧我就咧提及過咧有條片咧，就咧點解咧就覺得奇怪，點解唔運用一啲綠色債券咧去將呢一個屯門高爾夫球中心嘅餐廳變成一個嘅綠色設計嘅餐廳咧咁樣。咁好啦，我哋而家講翻有啲咩綠色環保嘅嘢先啦。沿住咧龍門路一直行啦，行到去咧呢個位，紅色字嘅應該會見到。沿住龍門路一路行，望下先，未到，就到未到，係啦，稍等下。冇錯啦，沿住呢個龍門路一路行，就會見到乜嘢啊？V Park 啦，V Park 係負責做咩㗎？收集我哋咧家庭用嘅4電一腦啊！佢係點樣㗎？你睇下先，大致上係咁嘅樣㗎啦。佢咧有導賞團㗎，係啊，佢分開咗5個區域組成，有興趣咧就可以報團參加嘅。跟住之後咧，我哋再繼續睇下咧呢一個龍門路咧，沿住龍門路行咧有啲咩寶物啦。仲有呢個見唔見？環保園又係我哋啲環保設施嚟嘅，不過呢個唔知係咪綠色債券咧？呢個發行呢個綠色債券起嘅，我又唔知啦。呢個就咁咧係點樣啊？環保園就係咁嘅樣㗎啦。當然啦，而家咧啲爛地應該咧用緊㗎啦，呢幅相應該好耐之前影㗎啦。咁咧佢咧推廣咧就係 SDGs，即係可持續發展嘅 item 嚟㗎。嗱，佢呢度就寫住可持續發展廢物管理咯。我諗佢都想咧實施咧一個叫做循環經濟 circular economy 嘅 concept 咁啦。呢個就跟住之後咧。你唔好以為淨係得2個設施啦，沿住龍門居行咧，仲有其他設施㗎啦。繼續行到咧某一段路咧，突然間變咗龍門路與呢一個嘅龍鼓灘交接之後咧，你就發現另外一個場景㗎啦。咁嗰個場景咧喺邊度咧？你見唔見到龍鼓灘劉氏洋舍啊？跟住轉入去呢個位，你就會發現見唔見？呢個咩㗎？望大啲 Y Park 啊！因為 Y Park 係咩嚟㗎？Y Park 咧就係咧專係咧，譬如我哋打風啲木材，啲樹木冧咗咧，或者咧係要修剪啲木材啦，咁咧去邊啊？啲木抌咗佢啊，燒咗佢啊，梗係唔會咁浪費啦，就會利用啲木材咧再重用嘅，做一個 circular economy 嘅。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個樣係點樣？咁嘅樣嘅大約上，唔係指呢個人啊，指佢嗰度會有啲咁嘅活動。仲有其他相睇嘅啦。例如咁啦，佢可以攞啲木材嚟做擺設啦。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啊？呢隻啊，冇錯啦，佢用啲舊木材整大嘥鬼嘅。嗱，呢啲咧就係佢哋整木材嘅機器咯。仲有咩啊？睇下先，係啦，
咁啊又會介紹下啲木材點樣分類啊，點樣睇下啲樹嘅咩年齡啊，啲木材嘅顏色啊，各方面去介紹下啲木材嗰啲嘢啦。好啦，當離開咗 Y Park 之後咧，我哋咧沿住咧呢個龍門路，唔係應該沿住呢一個嘅龍鼓灘路繼續向前行嘅噃。龍鼓灘路、蓮果花路，咦？龍鼓灘路突然間變咗叫做咩路啊？稔灣路喎，見唔見啊？好啦，咁而家龍鼓灘就變咗去稔灣路，咁要沿住稔灣路繼續行啦。咁就發現咗一個好大型嘅 T Park 啦。佢係咩嚟嘅咧？佢咧就係將香港嘅污泥咧化做燒咗去，愛嚟發電，跟住呢啲污泥咧就方便儲存佢嘅。咁佢就可以將啲污泥變成1/10嘅 size 咁樣咯。而佢產生嘅電力咧，唔係產生嘅熱能咧，就係發電啦。所以咧，去 T Park 咧，佢又有得做 SPA，又有得地方浸腳嘅。但係咧，做 SPA 咧，好似要你額外俾錢嘅，同埋佢咧都會有導賞團嘅。所以咧，文體類就係咁解啦。我哋有睇龍門路嘅體育啦，有呢一個嘅龍鼓灘同埋稔灣嘅旅行啦。文係咩啊？佢入邊有啲手工藝噶嘛，咁呢啲咪文創咯，就係咁啦。呢啲係我留意到嘅嘢，向大家分享。拜拜。